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敬請留意。談期感謝，今集談期感謝主角咧，聽佢把聲咧就唔會陌生噶啦，冇錯啦，咁啊就係阿希啦。阿希你好啊，係你好啊，師姐。啊，第二次見你噶咯噃。係啊，第二次啦。我就知道你就近呢2-3個月發生咗好多事，但係唔係唔好嘅事，係一件好好嘅事。相對於你嚟講咧，其實本身係一個好即係困擾咗你一段時間噶喎呢件事。係啊，都係關於自己間鋪頭問題啦，咁都係啲租金問題，大家都知道真係租金真係越嚟越貴。係咁嗱，我就知道啦，咁就係上一次對上你上嚟就響師傅做咗少嘢之後咧，就爆數。係冇錯，好快1個禮拜就已經爆數。其實第二日好似你第二日已經 WhatsApp 我咧，就話已經有好多奇蹟出現啦。哦，係啊，係。第二日啊，我好記得，係你唔記得啊？我記得太耐啦，太多好嘅事情喺你身上發生啊！冇錯。係啦，阿希啊，我就知道咧，咁就你向師傅嗰度啦，就上一次就做完咗啲嘢之後啦，咁當然就你個生意額就比想象中係好好多，同埋真係2個字爆數。係冇錯。係啦。今次上嚟又想多謝師傅啲咩咧？其實要多謝師傅真係好多嘢，因為咧自從我識咗師傅之後啦，咁就喺師傅度咧，其實我每個月咧都會 keep 住做啲嘢嘅。哦，係啦，我就 keep 住做啲嘢。嗱，我哋又唔會講嘅，我哋唔講嘅。係啦，咁如果我 keep 住做啲嘢啦，咁樣其實每個月做嘅時候咧，咁我都會睇到。講清楚啊，每個月係 keep 住喺師傅嗰度咧，就做少少嘅秘技啦，少少嘅。小秘技係咪啊？嗱，你講清楚，做啲嘢。小秘技咧，咁就 keep 住個生意額咧，都係穩步咁上升。不論係我自己嘅生意啦，定係我嘅感情生活咧，都 OK 嘅，真係。春風滿面啦啊！咁其實你今次上嚟咧，其實最主要咧，即係租金嗰方面，同埋個租約好似係嗰時都困擾緊你。係啊，好困擾啊！因為其實嗰時每年業主佢都會加租嘅，其實正常啊，我係業主，見個市道好都加租噶啦。係啦，咁佢一加租嘅時候，咁我就好頭痕嘅啦。其實都，咁所以其實喺師傅度每個月都做咗少少嘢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就發覺咧，其實我都打定輸數，今年嘅3月尾其實我應該做唔到嘅。啊，你原師傅都係咁諗啊？都有咁樣諗，因為其實我見到成個嗰個趨勢，即係你見到啊，好似好多阻滯咁樣。咁但係我發覺，即係我每次做完少少嘢之後咧，其實我就發覺咧，真係好神奇一樣嘢，就係話會有啲貴人出嚟幫你嘅。每次都有啲好似遇到一件困難嘅時候嘅，又有個貴人出嚟幫一幫你，即係佢會有啲人會突然間出嚟，幫一幫你，就話幫你同業主講啊，或者係睇有咩方法可以幫到你，佢就會咁樣走出嚟咯。跟住咧，咁其實到咗3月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嘢都已經即係接近明朗化，因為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好被動嘅人嚟嘅。我出現個貴人咧，就係不停咁樣 push 我去做一啲我應該要做同埋或者我逃避嘅嘢咯。哦，你選擇去逃避，但係即係個貴人出現咗。係啦，就係不停咁樣就你要做呢啲嘢咯。咁其實嗰陣時呢啲貴人咧，其實唔係識咗好耐嘅啫。即係可能我識咗佢，可能就係啱啱開始做少少嘢之後就開始識。同埋咁其實咁之前咁，因為之前你嗰啲生意都唔算太過好嘅時候，或者係啱啱開始上軌道嘅時候，咁就突然間又會有一個貴人就出嚟就話，不如我就放少少資金落去你哋鋪頭度做咗少少投資啦，咁樣。咪住先，呢個人係你識咗好耐定係點㗎？其實唔係話識咗好耐，但係可能係即係大家可能都會有傾偈嘅。咁但係咧就你話識咧，可能就係識咗 around
我諗都係半年內嘅事嚟，好似套落你一個網友度啦，就叫阿 Amazing 啦。哦啊係咪有冇印象？有。係啦，咁你考我啦，我唔敢考你。我記得邊個 Amazing 啦。係啦，咁好似套落去佢嘅情況，即係我都覺得好 Amazing，因為突然間就會有啲人會出咗嚟幫你咯，我就會覺得成件事就會覺得啊，真係新轉機，真係一個真係轉機嚟㗎。對我嚟講，即係因為其實好似佢自從入咗股落嚟之後咧。我間鋪頭我重新裝修過啦，我換過晒啲嘢啦，入多咗啲貨啦，咁同埋其實最開心咧，其實係知道續完租之後咧，其實係仲有啲好奇嘅事發生咗嘅。近期咧，咁我就有一個客咧，就係一個都算係幾大嘅客嚟嘅，咁佢就唔係一個香港人嚟嘅。咁如果係套落去，好似師傅咁講咧，係應該我真係覺得係好Amazing。真係十分Amazing，因為佢其實唔係一個香港買家，亦都唔係一個大陸嘅買家，其實一個係外地飛過嚟香港嚟揾啲手機一個買家嚟嘅。其實佢就要每個禮拜或者每個月佢都要好大量嘅手機會去翻佢嘅國家度咯。介唔介意透露佢係邊個國家㗎？佢係一個非洲嘅國家嚟，即係佢而家直情係可唔可以講話喺你鋪頭度落單咁樣？可以咁講，咁佢亦都會係每2個月，唔係2個禮拜就會飛一次嚟噶啦，係啊，即係 keep 住同你 keep 住啊。其實好似啱啱佢上個禮拜佢翻咗去非洲嗰邊，係咁跟住咧，佢啱佢 send 咗個 WhatsApp 俾，好似啱今日錄音嘅時候，佢已經係佢翻咗去 around 有冇4日左右啦，係佢已經喺嗰邊話已經賣晒啲機，就叫我要再揾機啦，已經。上次佢同我攞咗20部到啦，咁雖然唔係好多，因為我哋第一次合作嘅啫，真係第一次合作嘅啫。咁佢就啱啱 WhatsApp 我，即係我錄音之前喺度等錄音嘅時候咧，佢就 WhatsApp 我話：阿希啊，又要幫我再揾下咯。哇，好，知道。嗱，好恭喜你啦，希。咁我知道你就嗰個客源方面啦，就真係多咗好多啦，個機會真係多咗。好似正如師傅咁講啦，咁好似除咗要聽佢話同埋對師傅有信心之外呢，只要其實跟住師傅個方法去做呢，咁其實就會有好多 Amazing 嘅嘢發生，或者好神奇嘅嘢就會發生嘅。即係可能大家會覺得，係咪真係咁神奇？咁其實我覺得真係需要去大家親身去試一試啦。睇下希就知啦，佢上嚟呢錄音就好開心。我好記得就係話。佢話有啲好開心嘅嘢想話同師傅去分享，咁佢就當然阿希就打咗少少嘢俾我知啦。我話咁咪話我想上嚟再錄談期感謝多謝師傅。咁我好啦，咁我安排下啦。咁我安排到今日上嚟錄啦。係啦，冇錯。阿希有啲乜嘢多謝師傅啊？其實真係好多謝師傅，因為其實自從識咗師傅 around 好似上年8月嗰陣時識師傅嘅，我記得好似差唔多呢啲時間。即係其實我覺得我個即係點講呢？應該個生命又不斷有啲好嘅進步啊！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咁呢，真係好多謝師傅啦。因為其實識咗師傅都 around 都有半年以上啦。咁我就發覺，因為識咗師傅之後，其實除咗令我做多咗善事之外呢，都令到我呢嘅身邊有好多好神奇嘅嘢發生咯。特別係我自己生意上邊或者我經歷咗嘅嘢係好正面嘅經歷咯，好多嘢都係咁，所以而家都真係好多謝師傅，佢俾我有個咁嘅機會去認識佢，同埋可以經歷到佢。仲有啦，俾你上嚟多謝洪師傅啦，親自。係啦，呢個好第2次咯，我覺得我希望有第3、第4、第5次啦。好喎，好啊，希咁啊，我就等你啦。咁啊，各位聽眾咧都好期待你啦。咁仲有冇啲好神奇嘅事發生啦？咁希望你下一次接嘅單呢，就唔係20部電話啦。更加多好嘛？最好就更加多啦。梗係啦，我就知道而家好似你呢位外籍人士接嘅訂單係唔係，其實冇諗過佢會咁樣，因為其實佢真係盲中中入嚟嘅。哦，真係盲中中。咁啊係，你即係商場都有咁多你嗰類嘅鋪頭噶嘛？就點解會行到過嚟？我都唔明。因為其實我嗰度都較為較少。我明點解？我明點解咧？係咪你明啊？我明，梗係明啦。我其實都明嘅。啊，點解你講？因為我每個月都會揾師傅去執一劑啦。嗱，真犀利，大家唔好誤會。咁只不過咧就係阿希咧想講就係話喺師傅嗰度即係做啲嘢啦。係啦，又係唔講得。咁好啦，咁就今集談期感謝咧，咁好多謝阿希咧，第2次上嚟咧就講翻去呢一個感謝啦。如需要約見洪師傅，歡迎電郵到 masterhongzai@yahoo.com.hk masterhungzai
@yahoo.com.hk， 又或者下載我哋洪師傅星光頻道嘅流動應用程式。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電郵地址係 master 熊仔@yahoo.com.hk masterhungchai@yahoo.com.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masterhungchai.com masterhungchai.com。